痛到我啊！哇！你其實咧呢度，唔使講啦，明日頸椎勞損嗰啲嘢報告我大把啦，你自己攞去睇。你嘅報告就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嘅。嗱，呢份報告顯示乜嘢？正常咧，呢一個兩個椎係有呢個空間嘅距離嘅。咁但係當阿陳生你不斷咁去低頭嘅時候咧，呢度嘅肌肉就係造成緊張嘅。佢緊張嘅時候咧，你冇去適當咁去做拉伸，緩解翻佢嘅緊張狀況。就算你去瞓覺，亦都係處於一個緊張收縮嘅一個狀況，即係叫做咧抽筋咁嘅狀況去瞓覺。咁你瞓完覺係咪就係會緩解翻呢？但係日積月累，其實呢個緊張係會令到呢度咧就纖維化，就鈣化，變咗慢慢咧佢就喺一個緊縮嘅情況，就越變越緊縮。咁好啦，頭先咪講話將個肌肉嗰個筋膜嗰個伸縮度還原翻之後就可以啦嘛。咁樣點樣將佢個肌肉嗰個筋膜嗰個伸縮度啊可以緩解咧，去翻正常嘅狀況？之前嘅短片我哋都有提過，我哋有幾部黑科技嘅治療儀嘅，通過幾次嘅治療，即係3個步驟，分別就係量子寬頻鬆筋膜機，另外一個咧就係生命波頻率治療儀，等佢血液流動可以更加嘅充裕，同埋將啲寒氣抽翻出嚟咧。最後就用手法將嗰個硬咗嘅結解翻佢。呢3個步驟就可以將僵化咗、鈣化咗嘅筋膜咧，可以還原翻去一個健康正常嘅狀態，從而佢下低呢度嘅供血就可以喺一個好長久嘅時間都係回復翻正常。咁呢個先係叫做根治，或者叫做退化治療。哦，咁樣講，我個頸椎勞損都仲係有得醫嘅，咁我做人都冇咁灰啦。不如試下好嘛？係咯。